我喺大陸做咗啲乜？作為一個澳門人，放假嘅第一件事一定係九衝返大陸。但係今日我哋唔揸自己車，我哋挑戰喺大陸租車，等一等架車開出嚟，見到個吉字就知道呢架車係由吉隆坡嚟噶啦。上路，今日嘅目的地係廣州，去探一探我啲中學同學。唔知點解佢哋6月仲要讀書。去廣州之前，我哋去德州食個飯先。你睇下道門幾有 feel，呢個湯有加明的味道。哇！你睇呢個肉。爭啲超爛隻手，跳落個河度洗一洗手先。又咪覺得呢個 cam 好似10幾年前嗰啲 MV 畫面。跟住去咗參觀中大中山大學，呢個係中大其中一個著名嘅湖。我哋即刻撈條魚上嚟食下先。哇！你睇下條魚幾生猛。我想講呢個餐勁抵食，70幾蚊有成隻燒雞，追生腸，炒菜心同埋2個湯，真係社會主義又贏。條魚一定係要整啲薑葱豉油。呢個羅非魚嘅口感係幾有趣嘅，點解呢？因為佢嘅肉係真係脆嘅。哈哈，整個罐頭笑聲俾我自己先。個魚嘅骨仲可以攞去做椒鹽，再整個魚湯。一條魚可以整到咁多色水嘢，我估佢都可以安心地與世長辭。係咁先，我唔講嘢啦，哈哈。